Sherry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喺度同隻馬做運動啦。做運動？點做啊？每一個即係我通常上堂之前咧，咁啊今日因為一早嚟上堂啦，咁啊一早未有人騎噶嘛，咁啊我學生上嚟嘅時候，我就會將隻馬咧去做運動先，即係 warm 下隻馬先，等一陣間騎嘅時候咧就唔會咁曳。咁啊而家同佢做下運動啦，使唔使睇下？好啊。好 ，good boy，good boy，up。好啦，呢個動作係做緊乜嘢咧？隻馬喺度 trot 緊，咁啊一隻馬喺度 trot 緊咧，咁啊 trot 咧就係首先將佢伸展先啦。咁有啲人就會見到隻馬啊，其實有啲人話啊隻馬會跑喎，係不過跑之前咧等隻馬 warm up 咗先。呢個 trot 嘅動作咧係 warm up 嚟嘅。咁所有騎嘅小朋友咧，無論大小朋友咧，即係 rider 啦，即係騎者啦，通常都會做呢個做咗行完之後咧，就會要做呢一個trot 嘅動作，做呢一個伸展運動。做完呢個伸展運動之後咧，大概5個圈10個圈，咁啊做完呢邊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轉方向。轉方向即係左邊啦同右邊啦，左右都要伸展噶嘛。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叫做快少少嘅大踏步嘅動作啦。